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榨菜蒸肉餅。我呢度梅頭豬肉350克，但係我會起咗呢塊皮啦，同埋呢啲唔好嘅脂肪嘅，大約會剩翻300克。蒸肉餅呢，就最好用3肥7瘦嘅梅頭豬肉。細嘅榨菜1件100克，如果你個榨菜大嘅呢，用1半就夠噶啦。另外會加多2粒馬蹄，等佢清爽啲嘅。一嚿薑，同埋一啲葱嘅。呢個榨菜呢，我哋切片。俾少少鹽浸佢15分鐘，去除嗰啲噏味，同埋等佢盡快變淡。呢個洗乾淨嘅馬蹄呢，我哋唔好拍落去，我哋係切碎佢，就唔好拍碎。因為拍碎佢咧，嗰啲汁會走晒出嚟。剁到咁樣就可以嘅啦。如果你唔想剁呢，亦都可以買攪碎嘅豬肉嘅，但係手剁出嚟呢係會好食啲嘅。洗乾淨嘅榨菜呢，你要試一試味。呢個試味呢好緊要嘅。咁如果佢煮咗出嚟太鹹呢，就成碟餸都唔好食噶啦。如果試完味呢，你覺得鹹呢，可以浸多佢幾分鐘，唔好太鹹，亦都唔好太淡。呢個榨菜呢，有啲老嘅纖維嘅，我哋要切走佢。切咗出嚟嘅榨菜呢，你睇下多唔多？如果多呢，你可以抽緊一啲出嚟，因為榨菜呢始終都有個鹹味嘅。落得太多呢，佢會影響成個菜嘅口感。咁我呢度鹹味雖然適中，但係亦都唔適宜俾太多嘅。將呢個榨菜切幼粒，
我呢個榨菜咧去咗嗰啲老嘅纖維同埋嗰啲根，咁啊抽起咗少少，剩翻75克。記得唔好俾太多落嗰啲豬肉嗰度，如果唔係咧會太鹹，同埋影響個口感。我哋將呢個豬肉調一調味，俾少少薑米，少少胡椒粉，一個茶匙嘅糖。因為呢啲榨菜咧都有鹹味，基本上我哋唔需要俾鹽或者豉油㗎喇。咁如果你喜歡嘅話，可以俾少少蠔油，好少就得㗎喇。我呢度係1個湯匙嘅水，加1個湯匙嘅生粉。我哋俾少少色佢。咁就唔適宜太深色嘅，1/2茶匙嘅老抽，將呢個生粉水分多次加入，我哋多次加入少量生粉水咧，蒸出嚟嘅肉餅就會好嫩滑。撈勻之後咧，就加埋我哋嘅榨菜、馬蹄、撈勻之後咧，我哋俾翻少少油。如果你臨尾唔讚油嘅話咧，你可以俾多少少嘅。我哋將個肉餅均勻咁攤喺個碟度，要盡量攤薄。俾翻少少裝飾喺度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10分鐘。俾翻少少葱，蘸翻少少滾油，如果你嗰個榨菜咧浸得比較淡咧，你可以蘸少少蒸魚豉油落去嘅。我呢個榨菜咧啱啱好，唔會太淡，亦都唔會太鹹。